Hi everyone! New year, new start. I'm launching a second YouTube channel for my Cantonese viewers. The link is down below. The new channel is like the B-side of the tape. This video is the first video for the new channel, but I put it here as well with English subtitles because it's a cute little video that captures my romantic and quaint neighborhood, Kensington, during snowfall. I hope you will enjoy.Hello， 大家好，我係袁嘉敏，歡迎大家嚟到我喺倫敦嘅屋企。今日咧就係1月7號星期日，咁首先祝大家新年快樂啦！希望大家2024年都身體健康，過得特別好。咁其實我住緊咧就喺倫敦嘅市中心。頭先咧我都喺露台度食早餐飲咖啡，但係依家太凍啦，其實應該得2度左右啦，我就入翻嚟。咁其實我都幾大個露台嘅。頭先都幾好陽光嘅，依家就暗咗少少。咁個露台都我諗200-300尺啦，其實就好好嘅。如果喺出邊拍片嘅話，但係就要等天氣暖啲啦，就同埋有啲陽光嘅時候啦，咁我就會同大家出邊傾偈。依家就一定要入翻嚟室內，因為其實倫敦嘅風都好大嘅，變咗即係天氣報告你睇嗰個度數覺得好似2度，你着多件衫都唔係好凍，但係其實嗰啲風即係吹埋嚟係寒風刺骨咁樣咯。不過我住緊呢一區咧就叫肯辛頓啦。咁細個睇書嗰陣咧就話戴安娜王妃係住喺肯辛頓區嘅，變咗咧我成日都對呢一區好有印象啦。咁依家住喺呢一區其實都好滿足到我嘅需要嘅，因為我屋企係我住緊啲古董嘅大廈，咁就紅色磚咁樣就好古色古香嘅。其實呢一區都充滿咗呢啲好有藝術氣息啦，同埋歷史價值嘅建築物咁樣。咁我一出門口咧就係地鐵站，咁所以其實似係住喺地鐵站上蓋，就係告士打道站。咁我喺香港住金鐘嗰邊咧，又係過2個路口就係告士打道，咁變咗都幾有熟悉嘅感覺咯。咁如果繼續前行咧，就會係肯辛頓宮啦，行10分鐘就係威廉王子屋企 Kensington Palace。你向另外一邊行咧就係 Chelsea 呢一個區，咁一路繼續行就會係 Knightsbridge， 即係一個商業遊客區啦。咁就會有各式各樣嘅大酒店，文華酒店啊、Bulgari 酒店啊，咁之後又有呢個 Harrods 百貨公司啦。咁變咗其實我都好少離開呢一區，因為真係喺正市中心，同埋我滿足晒我嘅所有嘅需要啦。因為其實佢係一個住宅區嚟嘅，咁買餸又方便啦，同埋有好多公園好靚啦，咁都好優雅、好舒適嘅一個區份嚟嘅。咁咧我就想趁今日嘅時間啦，第一集拍廣東話嘅 YouTube 就帶大家行下我屋企樓下啦，望下我住嘅環境，我大家都會鍾意睇啦。因為其實我不嬲都係用英文拍YouTube 嘅，都比較少用中文上鏡，咁所以希望大家唔會覺得我啲廣東話太 killer 啦。因為我嚟咗呢邊之後咧，其實我就自己一個人過嚟，我係完全冇親戚朋友嘅，自己即係隻身過咗嚟倫敦，成個英國都冇朋友，變咗就都冇乜人同我講廣東話，唯有對住鏡頭同你哋傾，係用廣東話傾啦。咁希望你哋都會中意睇呢一條片啦，就行下星期日行下肯辛頓呢一區，睇下啲建築啦、公園啦，同埋睇下個狀況大概係點樣啦。不過我諗可能會少啲人啊，因為今日真係好凍，同埋嚟緊都會好凍。香港嗰邊好似凍咗2日就冇咁凍，但係呢邊我轉頭都會要包到一隻粽咁樣先可以出去嘅。所有冷帽、頸巾、羽絨同埋着靴咯，因為啲風真係好勁。咁依家同大家出去行下啦，依家就下晝2點幾，希望唔會太黑啦，個天暗咗少少。咁我哋出去行下肯辛頓區 Kensington 啦。好啦，呢度咧就係我屋企樓下，咁我都包到一隻粽咁樣啦。平時就係出街呢一個樣，其實就好靚嘅，冬天都有冬天嘅美態。咁我影一啲 street shot 俾大家睇下。
咁啊，呢度就係我嘅街尾啦，行到屋企樓下街尾就係咁樣。咁啊，都幾靚呢啲屋，好有古色古香嘅感覺。我住緊嗰度呢就差唔多，但係我住緊嗰度呢就更加女性化啲，因為門口就好多雕花嘅，好似Chanel 嗰個山茶花咁樣雕滿晒花。英文台嗰度有拍嗰條片呢，就話我啲鄰居嗰啲聖誕裝飾好靚。咁其實就係呢度後邊就叫做 The Bolton， 咁就係一個好富裕嘅區域啦。呢一區嗰啲屋都真係幾億一間咁樣咯，好多獨立屋嘅。咁一個好靚好靚嘅區啦。咁我哋繼續行下啦。其實我鄰居嗰啲門口咧都幾靚，佢哋喺個心機整好靚。頭先咧喺屋企樓下仲係好清幽啦，鳥語花香咁樣。其實咧行過一個街口就會係告士打道地鐵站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古色古香嘅地鐵站嚟。但係我都吹到咧塊面同個鼻都紅晒，同埋有啲鼻水咁樣。今日咧其實真係寒風刺骨啊！其實聖誕節嗰陣咧就未係咁凍咯。今日真係好凍，聖誕節之前凍過一排嘅，咁之後聖誕節就都有5、6度啦。我諗今日嘅感覺咧似係0度咯。我都要帶翻對手襪。平時我拍片咧就唔帶手襪，因為即係費事隻手好跣咁樣啦。但係真係頂唔順，今日真係好凍。我諗我繼續前行啦。其實往呢個方向咧一路直行咧10分鐘就係威廉王子屋企。咁我哋一齊過去睇下。今日真係好凍，好大風，我都匿咗入嚟。咁其實行到呢個位呢，前邊隔離就係 Kensington Palace 啦。咁我就行咗入嚟呢度，內園叫 Kensington Court， 行下一啲住宅區咁樣啦。咁但係我諗我都會坐低飲杯熱飲先，因為真係好大風。我平時都好少，即係個頭會有啲擦擦地咯，俾風吹到。平時都好少話出咗街就即刻想揾地方飲嘅，通常都屋企煮埋嘢食飲咗先至出嚟。但係哇，啲風真係好大，咁同埋天色開始有啲昏暗咯喎，依家先至3點幾。
nouvelles technologies, tu vois, un legal design comme du style.好啦，我坐咗出嚟啊，叫咗2杯熱朱古力飲，咁依家仲飲緊第2杯，仲有少少。咁我食咗個 ham and cheese croissant，因為實在太凍啦。我其實都真係好少咧，會喺一個，let me，I'll be back 個店員咧，佢係澳洲人嚟嘅，咁佢係嚟自柏斯咯。咁啊，大家傾偈傾咗好耐，傾到而家天都黑晒。之後我哋傾好掛住澳洲啊，樣嘢啊咁樣。因為其實我喺澳洲長大啦。因為咧，其實屋企我哋幾代都係華僑，咁就好多都係喺澳洲啦。咁東南亞都有好多啦。咁變咗就我細個都會都係去咗澳洲長大就咁解。因為屋企人差唔多大部分都喺澳洲，咁一半就喺悉尼啦，一半就喺墨爾本。香港其實都唔係咁多親戚，但係其實如果喺澳洲大咧，係唔會中意英國嘅，因為其實真係好凍，同埋啲嘢食好貴，同埋啲人嗰個睇佢哋冇澳洲人咁熱情開朗啦。咁澳洲又可以成日去沙灘，同埋食嘢又平又好食，呢度就幾難適應。咁個店員都話1-2年就要返澳洲。佢話身邊嗰啲人呢，全部佢呢度識到嘅朋友呢，全部都係澳洲人或者紐西蘭人。好難識到本地人咯。咁我都話我都未識到，我嚟咗3個月都未識到本地人。我明白嘅，因為其實喺倫敦啲人好多嚟都係嚟1-2年啊咁樣就會走。其實啲本地人都未必話想同你一個好深刻嘅友誼啦，因為轉頭你又離開呢一度去第二個城市或者翻去家鄉咁。咁佢話佢身邊澳洲嗰啲朋友呢，都係半年就頂唔順翻咗去。其實開頭諗住今日同大家去一去公園行下，咁附近有一個公園呢，佢入邊有一個庭園呢，叫做京都花園 Kyoto Garden 咁嗰個花園呢，就叫做 Holland Park， 但係唔好意思啊，太凍啦。咁同埋我頭先一入到去呢，個店員就即刻攞嗰個 heater 對咗對腳吹，因為我都一入去門口已經同佢講，哇，今日咁凍嘅，啲風係寒到不得了，有大風。我頭先都吹到頭赤赤咯，咁變咗就今日唔去公園咯。同埋依家其實係啱啱5點鐘，但黑晒嘞個天。我要坐出嚟呢度，因為我住呢區 Kensington 咧係有大量嘅法國人嘅。咁其實 cafe 我頭先坐張凳咧就好好坐，但係 cafe 呢度咧係基本上一定會有好多人講緊法文咯。咁佢哋就一群一群人講法文，就唔係好適合喺入邊講。如果唔係，我都想喺入邊拍，亂粒粒咁樣拍。咁我諗今次我呢個新嘅廣東話頻道嘅 YouTube 第一條片就今日講到呢個先啦。寒風刺骨啊，真係，哎呀！咁我飲咗2杯熱朱古力都仲係好凍。下一次我睇下室內同你哋傾多啲啦。其實我就有好多見解可以同大家分享。咁但係就同一般我諗香港人嚟到英國嘅睇法有啲唔同，因為始終我哋即係幾代都係華僑啦。咁其實我覺得要揾一個心態同埋一個方法去應對唔係咁容易嘅喺外國。咁首先天氣都已經係幾 challenging 啦，係啦。咁下次再同大家傾過啦。拜拜。
落雪啊！唔怪之尋日咁凍，我凍到個頭都頭赤赤咁樣啦。咁頭先咧喺露台嗰度就睇咗1個鐘頭雪，就食咗個 lunch。咁我決定咧都係出街，因為咧我附近咁多呢啲紅色嘅磚屋咧，其實落雪會好浪漫，好有英倫嘅感覺咯。咁我就覺得咧都係出街同大家影下雪景啦，我哋一齊行啦，好唔好啊？好凍好凍，不過應該拍出嚟會好靚。呢度咧都係我屋企樓下，不過就另外一邊啦。尋日就行咗後邊嗰條街，呢度咧就係我前面嗰條街啦。見唔見到啲雪啊？哇！好大雪啊！好大雪啊！我行去對面馬路影俾你睇啊！其實呢個建築咧好古董，好靚嘅呢個。大雪好大雪，今日好大雪，但係落雪咧又好似出咗街好興奮啦，反而唔覺得咁凍喎。尋日陰陰地天好似仲凍啲，我依家嗰個相機都係晒雪，今日好有驚喜啊！好大雪啊！頂帽都係晒雪。咁我哋繼續行下啦，都出咗嚟。其實咧，佢今晚嗰個預報咧會再大雪啲㗎 ，heavy snow。咁但係就天黑晒啦，依家咧就嚟4點鐘啦，都仲有日光可以影到咯。咁今晚我諗去到8點嗰啲我就唔出嚟啦，因為夜媽媽落雪就係咯，太凍啦。咁依家我諗0度左右啦，還可以接受。咁我帶大家再行下我呢一區 South Kensington 啦，哇！等陣我頂帽會唔會全部都係雪呢？好好笑喎！我未見過，原來我頂帽會沾雪咁得意。返到屋企附近咧，好大雪啦，好大雪啦！哇，你睇下，全部都係雪啦，大雪，但係好靚咯！希望大家睇得開心啦！我會繼續拍多一片俾大家睇嘅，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啦，下次再見，拜拜！